超好玩嘅節目組最中意挑戰啲難度嘢㗎啦，好似上一次明知我哋唔識踩板，就叫我哋去玩，跟住佢仲話難度唔夠添喎，今集再玩啲難啲喎。嗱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叫我戰友出嚟先 ，Connie。你連笨豬針都跳埋啦，係啊有咩難度你先？講開笨豬針，明上次話一齊跳，點解淨係得我跳？我哋今日嚟到金蓮花廣場，係有啲咩難度嘢可以做先？嚟得呢度咧係有原因嘅，不過我哋先上一上個花先啦，咁靚。欣賞完咁有地標性嘅金蓮花雕塑之後，我哋嘅下一站就係隔離嘅大賽車博物館啦。擴建咗之後，你又有冇嚟過呢？梗係有啦！我知道入邊展出咗唔少有關澳門賽車歷史嘅物品，由獎杯、曾經喺嗰度比賽過嘅賽車，到著名車手蠟像都有得睇。咁唔知你又有冇見過呢位車手呢？夠啦！你點扮都唔夠人哋好睇㗎啦！既然一場嚟到，不如我同你試下佢嘅格電模擬器啦。驚你啊！你睇下你好似玩波子機咁喎。你又好得我好多咩？兩個轆我哋玩得唔好，加多幾個轆會唔會又玩得好啲呢？你講踩 roller 係嘛？其實拍攝之前呢，我哋兩個係真係有去試堂玩過嘅，所以唔係秘密練兵，係導演真係擔心我哋正式拍攝一啲都踩唔到，嘥晒大家啲時間啊！所以而家大家睇到我過一啲普通嘅障礙物都冇問題，但係 Connie 呢，佢就我估唔到支 cam set 得咁低，一時冇為意撞咗埋去啫。乜唔係年紀大骨頭硬咩？猜過你睇下我第2次就過到啦，仲有好多空位㗎，證明我筋骨柔軟。咦？乜你轉咗行主持都唔做，去賣唱啊？見到支吉他一時技癢，玩下啫。玩完我哋就去食嘢啦，好嘛？睇牆上面嘅相，你都知呢間餐廳係以運動聞名，符合晒今日嘅主題啊！你有冇發覺當日食嘅都係澱粉質為主啊？係啊，因為呢度本身咧就主打平民階層，佢哋就係追求平同埋易飽肚。我哋第一度食嘅就係澳門炒米，同一般炒米最大分別就係加咗5柳絲，食落乾身冇咁肥膩，仲有酸酸甜甜嘅感覺。呢個牛尾湯通粉個湯頭同樣係帶甜酸味，但係就非常濃郁，同埋我最欣賞嘅係佢去晒骨，啱晒我啲咁斯文嘅女仔啦。跟住落嚟就係佢哋嘅招牌菜球場焗骨飯，佢個醬汁同樣好濃郁㗎。點解嘅？因為佢個醬咧係由多種蔬菜煮成，配埋佢個吉列豬扒，難怪係招牌菜啊！終於到我最期待嘅流體西多士啦！有別於一般用糖漿嘅西多，筆一羹上嚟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好多種唔同口味嘅糖水，淋咗上去之後，加埋我嘅巧手，就係一個又睇得又食得嘅西多啦！最後試埋佢哋嘅糖水全家福，仲有甜品咩？你唔知女仔食甜品係有第2個位咩？餐廳就係方便我呢啲有選擇困難嘅人，將啱啱西多有嘅糖水抽翻出嚟，俾我試清楚係咩味道。咁你試清楚未呢？七七八八啦。試清楚，我哋又去做運動消化下咯。咩運動啊？踩鴨仔啊！其實我真係覺得佢似天鵝多過鴨喎。唔好理佢似鴨定天鵝先啦。呢個光，呢個景，加埋少少音樂，我哋就係偶像劇入面嘅主角。喂，碰碰鴨啊，碰碰鴨啊！一定撞，避唔到，撞啦！避無可避。犀利喎，避咗啊，勁啊，勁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扭到盡啊條軚，得唔得㗎？痛啊！哇！安全撞完，安全咁離開啊！哇！你唔驚製作組報復咩？下集再算啦。